你以為 WhatsApp 信息好安全，其實加密只係保護咗一部分，仲有啲嘢你可能唔知啊。即時通訊軟件英文叫 Instant Messaging，簡稱 IM，係我哋每日都用嘅工具。好多軟件都用端到端加密，即係 end-to-end encryption，得你同對方先睇到內容。但係加密只係保護內容。元數據即係 metadata 就未必受保護啦。元數據包括你同邊個傾偈、幾時傾、傾得幾密，呢啲資料其實好有價值㗎。講到安全，Signal 係公認最安全嘅選擇，因為佢收集最少嘅元數據。安全守則第一條，千祈唔好透過信息傳送密碼或者敏感文件啊。第二，記得開啟閱後即焚嘅功能。英文叫 disappearing messages，保障私隱。第三，要定期檢查登入咗嘅裝置列表，見到唔識嘅裝置就要即刻移除。第四，群組入邊如果有陌生人，一定要提高警覺，唔好隨便信人。第五，如果群組有人轉發啲可疑連結，千祈唔好亂咁撳入去啊！總括嚟講，安全通訊唔單止係技術問題，更重要係你平時嘅使用習慣。